大家好啊！我係呢個 Pokemon 玩家，我呢，今日就要開呢個。我之前開過呢一個，我開過超級進化夢想 EX，我未開過特別組合咯。我今日就係嚟開一下呢個，因為最近返咗課就開下呢個咯。我梗係攞個剪刀先。好舒服啊！今日又清爽啊，又涼啊！大家最近凍咗，最近呢凍咗，大家要着多啲衫。最近出面好凍，即係呢一個卡組呢係有一個特典卡，即係呢個銀色嘅。然後呢，再加3包夢想 EX， 然後應該冇嘢啊，仲有一個係啦，就係呢一個嘅卡圖硬卡。OK， 咁我哋今日呢就開咗呢一個先，嚟。嚟揾張白卡先，揾張白卡遮住。哎呀，揾張白卡遮住先，見到咩就嚇。即係呢一個銀色嘅呢，可以抽到3張閃。1張 EX 同埋3張嘅 AR，AR 係最難中嘅。咁呢，就我睇下我仲有啲咩啦。OK 都好嘅，呢個係喂，其實呢個有用喎，如果打牌嘅話，自己收藏都好好。好。OK，咁我哋今日主題呢，就正式開始啦。咁我哋都係啦，同樣3包卡，我哋分開拆啦。嚟先第一包。今日呢，其實呢，我本來係即係出面睇下有冇啲咩新卡買翻嚟開下咁樣咯。點知真係俾我揾到呢一個。好有寶分，麻麻小魚。呢個係牙響的熔岩蟲。呢個係彷徨夜靈太陽岩。撲斬將軍。呢個係卡撲明明。嚟。OK，蒼炎印鬼可以嘅，冇問題。第2包。有 AR，最近都係開到 AR 多啊，同埋呢，開呢一個卡組呢，係你唔包保底咯，即係靠運氣咯，只可以講。我哋呢張係 EX 係女江橋龍。OK，咁最後1包啦。
咁我哋祝我好運啦！大家快啲點多啲 like 啊 subscribe 我，俾啲好運我，多謝大家。OK 拉蒂亞斯都好。唉，好啦，今集就拍得差唔多啦。咁我哋開得最好係呢一張啦。咁我哋今集就拍得差唔多啦。好，大家鍾意我條片咧就 like and subscribe 同埋轉發你嘅朋友，你朋友訂閱我多啲。好，拜拜。